預墨青書雲學全清書法篆刻展開幕典禮現在開始。有請主禮嘉賓香港都會大學李嘉誠專業進修學院副院長程家偉博士到台上就座。請香港都會大學李嘉誠專業進修學院書法導師何兆基老師到台上就座。請雲心居主人龍潔玲師母到台上就座。請雲學全清總幹事梁永明先生到台上就座。請雲學全清幹事黃夏雨女士到台上就座。請雲學全清幹事馮雪婷女士到台上就座。現在有請雲學全清總幹事梁永明先生致辭。多謝各位參加我哋嘅開幕典禮啊！當然，我哋更加一定要多謝我哋都大李嘉誠專業進修學院嘅副院長程家偉博士嚟做主禮嘉賓啦。咁我哋鼓掌。另外，更加亦都係要多謝我哋何兆基老師、龍潔玲師母參加做主禮嘉賓我本人咧就完全未搞過呢類型嘅活動嘅，所以我係零經驗嘅所以今日有咁多人支持我，有咁多同學、咁多書友去信任我去做呢搞呢個活動咧，其實我係好榮幸嘅，亦都好開心咁多人肯喺呢個活動裏邊咧，其實今日算係有見到有啲結果，好似唔錯喎，我覺得咁其實我就係因為有啲好有經驗嘅人支持我。就係何兆基老師啊！因為老師咧搞咗好多不同類型嘅書法展覽，佢自己亦都搞過個展。咁我搞之前咧，老師都係俾咗好多經驗我，俾咗好多佢嘅秘笈我。咁我係跟住老師個秘笈咧去做我嘅事。咁於是乎咧，我發覺一步一步之後咧，我學咗好多嘢。到咗今日咧，我覺得獲益良多喺變咗原來喺一個策展呢個項目裏邊咧，係可以認識到咁多嘢嘅。咁我係好開心。另外咧，發覺原來咧，除咗喺策展上方面學咗咁多嘢之外咧，我哋參與一個咁有目標嘅一個書法展覽咧，喺我哋嘅書法個技藝或者我哋個修養方面咧，亦都原來提高咗不少嘅，提高咗好多嘅。咁我呢樣嘢我都好開心，亦都係一個好額外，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好額外嘅收穫嚟嘅。我以前覺得學書法就係睇一個書法嘅作品，佢好靚喎。好得喎，咁就會係一個完成嘅作品嘅一個表達。咁但係我今日經過一個過程之後咧，我先知道咧，原來咧學書法咧唔係淨係睇一個作品，學書法其實係學一個過程嘅。原來過程比作品本身係重要好多咁所以咧我到咗今日我先發現我哋個題目咧，老師起嘅題目預墨青書雲學全清書法展咧，其實原來唔係講一個二維嘅嘢嘅。係講一個四維嘅嘢所以我哋後尾咧，我同我同學咧，我哋同我呢啲書友咧研究呢個名之後咧，我哋就寫咗一句叫做指引指引我問起過些少處清平心境，舞動圖漢，展漢字獨有中正平和之形體美學意韻。其實唔係一個表面嚟嘅，係一個過程嚟嘅我哋發覺原來我哋唔係淨係單睇一個書法嘅表面嘅作品，原來我哋學、我哋了解或者我哋感受咧，係感受從一個心態去揸起支毛筆去寫，然之後展現一個表達一個心意出嚟，係整個過程嘅一個表達。咁我今日學識咗好多嘢，呢個係我個心得。咁所以今日咁多嘉賓嚟到咧，如果你哋想了解多啲書法咧，我希望你哋唔好淨係睇參與呢個過程有機會嘅話。參與呢個行動呢個過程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先至真正認識更多呢個係我個我其中一個諗法我唔講咁多啦，要交俾博士老師講啦。咁但係唔講之前咧，再講多一句
呢個今日嘅展覽完成得到，做咗一個大家見到幾好嘅成果咧，唔係一個人嘅努力啦。咁所以我要多謝好多人啦，黃夏雨、洪雪婷，仲有出邊咧幫手好多策展嘅吳子敬、黃婉琪、葉秋怡、馮偉海啊，呢啲嘅個個書友咧都俾咗好多支持，俾咗好多力大家，咁所以大家為佢哋鼓掌好嘛？多謝。多謝梁先生。接住請主禮嘉賓程家偉博士致辭。係各位好啊，比較 casual 啲，唔好意思。咁今日咧好高興啦，有何 Sir 啦邀請我嚟呢個嘅書法展，係啦。咁其實咧今日嚟到咧係第一下咧已經有啲驚啦，點解咧？我去到 counter 要簽嗰個名嘅時候，我發覺死啦，點算咧？我啲書法應該好渣。咁我真係試到我個底，我見到我應該係要幫襯何先生、何 Sir， 我要 join 佢嗰個 class 先至可以做到可以進步。我哋話要係啦。咁呢度都承接翻頭先梁生講咧，其實我哋要行動啦，係啊。咁我之後會報名啦。咁我希望在座各位咧都可能要去考慮下，我哋都係要報名啦。其實係我哋其實我哋都會大學啦，基本上都同咗何 Sir 都合作咗好多年。係我哋因為我哋嘅書法課程都做咗好多年，咁我哋有基礎嘅書法課程，如果冇記錯係資歷格構2啦，好似係，跟住再上就係我哋有個 level 3咧，第3級啦，嗰個就係一個書法藝術嘅都係一個 certificate 嚟嘅都係。咁呢兩個我自己睇咧就係，我相信我應該要學由最基礎嗰個學起先可以招架得到，如果唔係唔得。另外咧，我今日亦都學到另一樣嘢就係話，除咗寫個書法之外咧，我今日亦都係同學仔話俾我聽，有啲唔係寫出嚟㗎，係要刻出嚟㗎。咁我頭先睇出佢個篇，哇！我問佢，我淨睇咗一格啫。請問你呢個刻咗幾耐啊？3個月。我呢個我諗我要放棄啦，係啦。我淨係學書法得啦，我應該搞唔掂。跟住何老師係啦，我逐步嚟係，我已經學咗點樣寫先，我之後先至再學點樣刻，因為我咁刻應該對我嚟講，我應該係遙不可及嘅，我覺得係。咁首先多謝各位，你都知道今次個展覽除咗係何 Sir 自己去安排之後咧，亦都係帶動咗好多一啲嘅同學仔。其實係喺佢一路教同學仔，每一班有新同學有舊同學交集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知道好多同學仔其實都有想有個機會喺一個展覽入邊去將自己嘅作品去 show 出嚟俾大家去欣賞嘅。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去做到呢樣嘢。咁我希望今年我見到有啦，我希望下年何 Sir 下年都會有個。都會有個，係咪？希望我哋下年都見到大家，我哋再嚟到睇大家同學仔嘅作品，好唔好啊？情況係下年你嚟接。哇！我坐 counter 算啦。我坐 counter 叫人哋簽名算，應該容易啲，應該係。OK， 好，多謝大家。多謝程博士。繼續請主禮嘉賓何兆基老師致辭。我冇得企呢個位。呢個位可能好啲啊！要企喺度咧遮住晒大家。咁其實我今日咧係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浪漫嘅題材啊，叫人生有夢。人生係要真係有夢嘅。咁如果我哋冇夢嘅時候，即係話我哋成晚瞓唔着，冇夢法啦咁，其實係一個好唔健康嘅狀況嚟嘅喎咁啊。唐朝有個大詩人叫李商隱，咁人哋形容呢位大詩人咧係用4個字：永夜不休，或者永夜不眠，好浪漫係嘛？咁但係你諗下，如果你永夜不休、永夜不眠嘅時候，都幾辛苦㗎。咁佢永夜不休、永夜不眠做咩咧？咁唯有起身咧就寫詩。咁好多創作裏面咧都寫咗佢夜晚黑瞓唔着，望住個月光嗰種狀況嘅咁啊。咁但係我哋諗下，如果我哋係咁嘅情況之下，亦都幾辛苦嘅咁。自問何老師咧喺呢一生裏面咧係瞓得好好嘅，亦都有好多夢。咁我亦都好感恩咧，就係我嘅夢咧書法好、篆刻好、攝影好。當我要實踐呢個夢嘅時候咧，係周邊好多人幫到手嘅，好多人幫到手。好啦，講翻呢一個展覽，
其實唔係我嘅夢嚟嘅嚇。雖然呢個個展覽嘅夢，呢個夢係由一點火去燃亮出嚟，係去催逼出嚟。話説個故事就係咧，有位同學，佢今晚好似唔喺度啊嚇。咁佢無啦啦有一日咧就走嚟同何老師講：阿老師，我學咗咁耐，可唔可以有啲展覽啊咁？我心諗你都唔係學咗好耐啫，2年課仔都唔夠，同埋都唔係寫得好好嘅。好啦，先咁講啊，我咁講，佢唔喺度，我先講。咁佢既然有呢個夢嘅時候，我一口應承佢，好，我幫你實現你嘅夢想。咁我第一件事做嘅就係揾個同學，即係游明明啦，佢一口就應承咗我可以做呢樣嘢。不過我話俾佢聽，你organize 呢個展覽嘅時候咧，你收集嘅會員即係展覽嘅同學嘅時候咧，有一個一定要做嘅，我預早1年幫你做一個特訓班，免費嘅特訓班。你一定要參加特訓班咧，我先至可以俾你出作品。咁都好啦，佢哋好勤力喎，個個都終於喺好辛苦、好艱苦，有講我嘅情況之下咧，就幫佢哋完成咗佢嘅功課啦。咁大家在座去欣賞一下佢哋嘅努力，唔係個個都寫得好好，但係好努力，好努力咁呢個我哋係值得去讚賞。好啦，李商隱講翻佢一句好出名嘅名句：書被吹成墨未濃。呢個瞓唔着嘅詩人，夜晚靈感到嘅時候，佢唔想去失去咗佢嘅靈感，佢即刻起身磨墨，係咪啊？喺好淡嘅墨之下，佢完成咗佢一篇一篇嘅作品。吹成墨未濃，我哋呢個展覽就好似呢個李商隱嘅詩一樣，喺一點火裏面吹下吹咗1年之後，今日完成咗呢樣嘢。咁我哋亦都係好值得去感恩，好開心。李商隱嘅詩，佢第一首出嚟嘅時候係墨未濃啫，經過千百年嘅時間嘅洗禮醖釀之下，越吹越濃烈，越香醇。我哋越讀起上嚟咧，非常之有味道。好啦，講翻呢個展覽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理事咧，或者我哋工作人員咧，一往直前，沒有退縮，係嘛？朝着個目標去進發。咁我最後講多一句就係：雲學傳青嘅理事們，預墨青書嘅工作人員們，你哋做得到，多謝。多謝何老師，請何老師留步。而家致送紀念品。請何兆基老師聯同梁永明總幹事向程家偉博士致送。有請程博士。接住請黃夏宇幹事向何兆基老師致送紀念品，有請何老師。呢個就介紹一個，呢個你嗱，影完啦嘛，
影完咧，咁啊老師咧，如果開咗個盒睇咧，佢就好失望，因為裏面冇嘢嘅，原來假嘅。咁點解係假嘅咧？因為原來嗰個作品喺呢度嚟，我哋掛起咗咁所以個盒嘅吉盒嘅細佬擠翻落嚟。咁呢個作品咧要介紹一下啦因為咧呢個作品係集我哋同學會嘅眾位同學嘅力量咧做出嚟嘅，唔係一個人做嘅作品嚟㗎。我哋呢張作品裏面咧有5個人寫嘅字夾埋嘅，咁然之後嗰首詞作咧係我嘅作品嚟嘅咁然之後咧係另外一位同學嘅一個作品嚟嘅咁我哋然之後咧就再有同學咧就吸引擺上去，咁所以係集我哋咁多個同學嘅力量做出嚟嘅一個作品嚟。咁如果一陣間或者第日你哋睇個作品嗰陣時想了解多啲咧，你哋可以走嚟問我咁啊今日就唔解釋太多啦好多謝。繼續請馮雪婷幹事向龍潔玲師母致送紀念品，有請龍老師。咁同樣亦都講啦呢個盒亦都係吉嘅個作品咧係喺度咁亦都同一樣嘅係我哋咁多位同學咧集中即係每有同學寫字啦，有啲同學畫畫啦，有啲同學吸引啦，咁詩作同埋上面嘅一啲敘述咧都係唔同嘅同學嘅一啲作品嚟嘅咁亦都係咁2幅作品咧就集合晒我哋今日參展嘅所有嘅同學嘅力量擺晒落去啦咁亦都係好，我覺得好值得呢個紀念啦所以多謝各位多謝龍老師，多謝龍師母。而家拍照留念，請主禮嘉賓及台上嘅嘉賓仍然就座。今日嘅開幕典禮又接近尾聲，而家有請雲學全稱人生經驗最豐富又最朝氣勃勃嘅周淑英同學宣佈。請鼓掌係嘛？請鼓掌！展覽開始係嘛？各位，展覽開始。請各位留步。而家有黃夏宇幹事會派一個紀念品嘅飛仔，係何老師嘅攝影集嚟嘅。老師梁總幹事陪同主禮嘉賓程博士怡玉步到台下參觀展覽，多謝各位。